有啲人話食木瓜以形補形喎，我以前有朋友話，食木瓜個胸會大啲，但係如果個胸係咁樣大法，或者咁樣大法，你都好驚啩。雖然木瓜裏面有啲酵素係會幫一啲乳腺發展，但係唔會發到咁樣或者咁樣嘅。所以咧有啲嘢咧，你聽到唔代表係啱。呢一個牛油果正話都有提過啦，因為佢裏邊有粒核，好似個 BB 嘅懷孕喺度咁啦，佢就模仿個子宮嘅，所以其實又係因為佢營養充足嘅啫，所以唔慣食嘅話咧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牛油果比較唔襟擺啊，有啲難度，同埋有啲人都唔中意食嘅。咁如果你間唔中食下撈埋啲 nuts 啊，即係果仁嗰啲食咧，咁可能口味又會好啲啦。